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啊。咁咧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喺分手嘅頭2個星期咧係點樣度過啦。因為頭2個星期實在係好艱難嘅時期啦，都好想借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下啦，以至到可能你有相似經歷嘅時候，你都知道有其他人都係一樣同你經歷緊差唔多嘅事。咁咧，其實咧分手嘅當日咧，我自己係反而覺得有啲輕鬆嘅，好似放低咗一嚿心頭大石咁。但係咧呢個感覺咧，其實唔係持續咗好耐咯。即係第二日嘅朝早，我都係覺得好輕鬆啦。但係去到返工嘅時候咧，個情緒就開始嚟啦。即係我發現喺嗰2個星期入面咧，我返工咧基本上係完全集中唔到精神。好似感覺超級悲傷咯，超級難以集中，超級 function 唔到咁樣嘅。係嗰2個星期，其實個心情咧就一直好上上落落啊。因為我自己返工咧就喺下晝嘅時間啦，咁上晝嘅時候咧我就多啲時間去反思啦。我主要會係睇 YouTube 片啊，同埋係去祈禱啊、散步啊等等咧，去幫助我自己去舒緩嗰個心情啦。咁但係咧，一去到返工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完全搞唔掂。係啦，完全係覺得集中唔到，俾嗰個傷心去纏繞得好犀利。咁咧嗰段期間咧，我基本上咧有好幾日咧，我一返完工咧就去買雞蛋糖食咯，喺超級市場買一包包嘅雞蛋糖，跟住一放工咧我就一路拍住雞蛋糖一路行返屋企咁樣嘅。就我諗感覺就係希望自己嘅生活入面有返一點甜咯，係就係用呢個糖咧去麻醉自己嘅唔舒服、唔開心咁樣。咁咧並且咧有好幾次咧，我自己都係情緒崩潰爆喊。咁印象最深刻嗰一次咧，就係我返工之前咧喺個商場度散步啦。咁我一路聽住一首詩歌咧，就係 Be Thou My Vision 啦，成為我意象。跟住我一路聽係一路喊佢出嚟，喺個商場度就咁喊佢出嚟，然之後我就一路喊一路快步走入去廁所嗰度洗面。咁咧另一次咧就係我喺體育館嗰度咧一路睇住一條 YouTube 片啦。咁嗰條 YouTube 片咧就係講緊關於基督徒嘅心理健康啦。咁當中佢講下嘅時候咧提到一段經文啊，就係咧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可以到我這裡來，我就使你們得安息啦。咁啊聽到呢段經文嘅時候，我又係忍唔住爆喊佢出嚟，因為喺我心入面咧，其實好多嘅重擔，覺得自己好多嘢做得唔好啦，好多嘢需要去學習啦。咁所以一聽到呢段經文咧，我就爆喊佢出嚟，好似神提醒我我嘅重擔都可以交翻俾佢喎，以至到我能夠得着呢個輕省，將所有嘅嘢都交託晒俾神咁。咁喺呢段期間咧，我都睇咗好多嘅 YouTube 片啦，有基督教嘅片啦，有啲唔係基督教嘅片啦。咁嗰啲唔係基督教嘅片咧，其實主要就係講緊兩個情侶或者係分咗手之後嘅關係咧，點樣去復和啦。咁好特別嘅係咧，我睇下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到咧一個重點就係咧，其實你要關係去復和咧，最重要嘅一點係你個人咧要有所成長，以至到咧喺
假設你真係同對方有機會復合嘅時候咧，呢個成長咗嘅你咧，先可以喺呢段新嘅關係入面咧，可以做得比之前更好。咁我覺得好有趣嘅係咧，即係神似乎藉住呢個需要成長嘅位咧，去提醒我咧，原來呢個分手咧，唔係一個惡作劇嘅事。我自己有個座右銘就係神咧，唔係一個惡作劇嘅神啊。佢所俾我哋經歷嘅嘢咧，都係有佢嘅原因。好似佢俾我哋嘅試煉咧，都係想我哋有所得着咁。咁我好見到嘅就係喺呢一次分手入面咧，神係話緊俾我聽，原來我係有啲位咧係需要成長，特別好似我裡面好多嘅焦慮啊，好多嘅不安咁啦。神咧都係透過呢次分手咧，去話俾我聽我自己嘅盲點。咁另外咧喺一啲基督教嘅影片入面咧，我都好被觸動到，因為咧神喺當中咧，好多嘅片入面咧都提醒我咧要信靠佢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喺我哋經歷困難嘅時候咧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啦。我哋點樣去喺艱難嘅裏面咧，仍然去捉緊神咧，其實係非常非常之重要。我都試過同我啲朋友講咧，即係我覺得如果冇呢個信仰咧，可能我都真係跳咗樓都唔定。因為咧神其實就係我哋嘅磐石啦，我哋嘅山寨啦，我哋嘅避風港，所以我感恩咧，即係喺呢啲困難入面咧，我仍然記得要去捉緊神啊。係，我諗呢個係我自己一個好重要嘅信念咯。無論咩時候都捉緊神，咁亦都真係喺呢次嘅艱難啦，呢次嘅困難入面，似乎真係實踐到出嚟。咁另外咧喺 IG 入面咧，神都俾咗好多即係基督教嘅 page 咧去俾我啦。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外國嘅男仔啦。咁佢其實佢嘅 post 咧成日都係一啲為我哋祈禱嘅 post 啦。咁我覺得呢啲祈禱咧都對我嚟講好大嘅幫助，即係好提醒到我一樣嘢，就係神既然係一個能夠行神蹟嘅神，佢係一個能夠將紅海分開嘅神。咁我哋而家眼前嘅困難，佢又點會解決唔到咧？咁我覺得咧，不斷嘅係神係透過緊唔同嘅渠道咧，去話俾我聽，去提醒我可以對佢有信心。咁我覺得信心呢樣嘢其實真係唔係一蹴而就啦，唔係一日半日就建立起嚟啦。其實係你每一日你去堅持去信靠神嘅時候，慢慢一點一點咁樣建立起嚟。即係神咧，佢唔係即刻咧就解決我哋嘅問題，相反咧，佢係想鍛鍊我哋嘅內心，鍛鍊我哋對佢嘅信心。喺呢啲難處入面，喺呢啲唔會過於我哋所能受嘅試煉入面咧，佢係扶持住我啦，去幫我一步步去更加建立對佢嘅信心。咁頭先都提到咧，其實我每一日嘅心情咧都好順順落落啦，其實好似過山車咁。咁我最初咧係真係因為掛住我嘅前任啦，我係基本上係 function 唔到啦。咁後來咧我就多咗一個意念，就係咧，其實我可以當每次諗起佢嘅時候咧，我嘗試去為佢祈禱咯。係，即係呢個係一個慢慢建立起嚟嘅習慣啦。因為我嘅心情就係會因着佢而被牽動，咁我就將呢份嘅思念咧去化成祈禱啦，去祈求神咧都去幫助佢啦，保守佢啦。
咁我覺得呢個方法係對我嚟講係有用咯。我將呢份嘅思念轉化為禱告嘅紀念，係對於我自己啦，同埋對於佢嚟講，應該都係有正面嘅幫助。係。咁係咪話我開始為佢祈禱之後，我就唔再掛住佢咧？其實都唔係，都仍然會係有掛住佢嘅時候啦，有唔開心嘅時候啦。咁但係咧，慢慢咧，我開始可以識得點樣去 handle 到呢一份嘅思念啦。喺嗰啲心情來襲嘅時候，我慢慢可以越嚟越快站穩陣腳，去到再次企翻起身。咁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呢兩個禮拜嘅學習啦。咁都希望可以俾到你一啲啟示啦。都好想咧，藉住呢個時間咧，我哋有一個祈禱，讓到我哋能夠咧一齊喺唔同嘅難處裏面去同行。咁我哋而家都一齊祈禱咯。天父，感謝你，因為你喺我哋嘅困難當中，你仍然同我哋一齊，你仍然同我哋同在。你藉住呢一啲嘅試煉，呢一啲困難咧，你想我哋有所成長，你想我哋慢慢鍛鍊出對你嘅信心。求你幫助我，亦都幫助喺困難當中嘅人咧，我哋能夠繼續去捉緊你。當呢啲困難經過之後，當我哋成長之後，我哋回望返，我哋見到你嘅恩典喺其中，我哋就為你作見證，我哋就能夠歡呼嘅去讚美你，求你去幫助我哋。以上嘅禱告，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。好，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